好啦，咁同你温下書先。嗱，我哋考咗最多 long cut 係波啊，今年都要好啦，要知道啦。咁波咧 postulate 咧，佢嘅推論係咩咧？咁佢贊成溫特霍嘅。咁咧電子圍住 Lucas 轉啦。好啦，咁電子嘅向心力咧係來自 electric force 啦，即係 Coulomb force 啦。好啦，亦都可以計到咧，即係公式上咁啦。係啦 ，mv for r 等於 e square alpha 4 pi epsilon r square 啦。咁公式上亦都可以咧，將係揾到個動能嘅。咁動能你知道2/mv square 噶嘛？好啦，咁即係話即係兩邊一齊乘1/2乘 r 咯。咁所以咧動能咧其實就係 e square over 8 pi epsilon r 啦。好啦，如果 r 越大 radius 越大咧，咁個總動能就越細喎。你見到係啦，即係個速度越慢嘅喎，咁好得意啦。好啦，跟住咧就 quantum aspect 啦，即係新加嘅嘢啦。首先咧，佢話電子咧唔係有任意軌跡㗎，係有特定嘅軌跡㗎。我哋記住嗰啲 term 咯，discrete orbit，OK，有特定嘅軌跡要記㗎。咁我亦都可以話咧，佢係 quantize 㗎，佢嘅 radius 係 quantize 㗎，有特定嘅 radius。咁公式根據呢條啦 ，Rn 定 n square R1啦，要背嘅條公式。好啦，咁唔好唔識啊，一定要記住佢啊。好啦，跟住 postulate 3咧就佢話咧佢唔解釋咗咧 Rutherford 啦嗰個limitation 啦，係啦 Rutherford 話咯，如果咧佢個 model 咧電子咧咧佢唔能夠喺呢一個stable 嘅 orbit 度㗎。點解啊？因為咧凡親電子加速咧就會放電磁波咯喎。咁電磁波咧就轉下轉下咧就會流失能量啦，係啦，因為放咗電磁波啊嘛。咁咧佢就會最後就轉咗入去個 nucleus 度，然後個粒 atom 就 collapse 啦。咁波華就講話佢唔知點解，但係佢推論咧佢唔會放電磁波，佢總能量係不變，即使佢電子加速咁樣啦。咁classical view 就係話會，咁佢而家呢個佢嘅解釋話唔會咧，就我哋所以呢個 quantum view 啦。咁咧 postulate 4啦喎，佢話咧電子有特定嘅軌跡啦，頭先講咗。咁如果你吸咗能量或者放能量咧，就會跌轉去另一個軌跡啦咁樣。好啦，咁個 energy level 咧都係 quantize 㗎，因為特定嘅數值啦，負3.6 square EV over n square 啦，係嘛？特定嘅唔同嘅 n，咁我呢個叫 quantize 啦，係啦，有唔同嘅 n 咁啊，唔同嘅能量層可以被呢個量子化咗去計到嘅，拍落去公式有個 n 咩就都計到嘅咁樣啦。好啦，咁所以咧第五個咧又係 quantize 㗎咯喎 ，angular momentum 係 quantize 㗎 ，n h over 2 pi。好啦，有特定嘅數值，佢解釋唔到一用，佢就攞嚟。好啦，咁呢啲基本嘢啦，係啦，咁但係文字上就成日都考㗎嘛，咁所以要背咗呢個文字佢啊，係啦，先有得搞。即係其實輔導呢出 effect 又有嘢背，波啊又有嘢背，又要背咗呢一堆嘢，同埋要解釋到咧佢有咩優勝過Rutherford 啦，係啦 Rutherford 個 limitation 佢全部解到咯喎，唔放電磁波唔 collapse 咁樣，因為 energy level 係特定軌跡 quantize 啦咁樣，同埋咧後面仲要解釋到咧，因為佢一層去另一層放能量嘅，所以佢個放出嚟嘅光咧就唔係 continuous 嘅，係 discrete 嘅 line 嚟嘅，就係咁樣咯。係啦，一層去另一層咁樣嘅能量嘅 difference 咧，就放 visible light 或者其他光咁樣啦。好啦，咁discrete orbit 咁講咗啦，咁揭下咧要快啲咯喎，係啦，因為唔想拖耐啊呢啲 discrete energy level 啦，係啦，特定嘅能量層，係啦。好啦，咁咧跟住吸能量就跳咗上去啦。咁能量層係咁樣嘅，負13.6EV，跟住咧就負3.4。負1.51，負0.85，好啦，咁呢度即係有幾多個 transition 嘅可能性啊？答案係6個嘅，佢可以4直接跳去1啦，跟住4跌去2啦，然後2跌去1啦，係啦，跟住可以4跌去3啦，好啦，跟住3跌去1啦，好啦，咁亦都可以咧4跌去3，頭先講咗啦，跟住咧3跌去2啦。同埋2跌去1頭先都講咗啦，所以咧呢度咧有6個可能性㗎，係咪？4跌去1，好啦，咁如果3跌去1咧，就3個可能性咯。咁2跌去1啊，即係第一個可能性嘅啫，係咪啊？3跌去1咁樣3個可能性啦。好啦，咁咧咁要識計數啦。佢話即係如果佢話邊個係 visible light 啊？咁你諗下啦，呢一個 difference 係咪 visible light 啊？咁如果我俾個 range 你咪知道咯。
如果佢同你講 visible light 1.78至到3.1嘅，咁呢一度就係咯，係嘛？因為3.4讀下機先，3.4減1.51係1.89啊，係啦。咁呢一層係呢個 difference 係1.89 EV。如果 visible light 1.78至到呢個3.1嘅，係啦，咁1.89咪呢個 range 咯，咁咪 visible light 咯，係咪？咁2.1啊，好明顯係能量高啲啦，咁嗰個就唔係 visible light 啦，係 UV 啦。OK，咁啊咁樣可以計到數啦，要知啦。咁仲有咩特別咧？就係嗰啲一層層啦，嗰啲跌出嚟嗰啲night spectrum 啦。好啦，咁啊喐遠啲先啦。咁嗰啲咩粒子撞佢 excite 啊，咁或者 photon 撞佢 excite 啊，咁呢啲可以睇翻 Apps 啦，之前整咗俾你。咁但係都簡單講句啦，如果電子咧你高過個能量層撞佢咧，佢就係 excite 啦。但係佢 photon 咧，你要符合嗰個 exactly match 個 energy level 嘅 difference 先得嘅，又或者直情遠超過即係大過13.6啦。好啦，咁呢啲要知咯喎。咁啊，另外 emission spectrum 啦，咁咧就佢放光啦，咁咧就即係 excite 跌落嚟放光啦。好啦，咁你 DSE practice 都幾重要，可以攞嚟睇下。70頁係啦。咁咧佢啲能量層咧就佢同你講我調去 n 等於2喎，咁所以咧你知能量層係咁噶嘛，係啦。咁因為咧高堆嗰啲能量咧，嗰啲 difference 咧好少嘅，係啦，嗰啲好少嘅。譬如我由無限跌去2同無限減跌去2，個能量層差緊好少嘅。咁所以呢一堆咧，呢一度咧就可能係無限去2咯。咁隔離嗰條線咧，無限減1去2咯。咁所以呢條線咧就係3去2啦。呢條線咧4去2啦，咁樣咯，得唔得？可以分辨到嗰啲能量層㗎，係啦。咁佢密啲嘅咪近啲嘅咯，因為點解啊？個能量個 difference 係等於 h alpha lambda 啊嘛。如果本身個數字差唔多嘅，咁 lambda 都係差唔多啦。好啦，咁啊知道佢唔係parallel 嘅喎，佢有啲密啲，有啲疏啲嘅喎，係啦。咁但係一層層咁樣啦，要知道。好啦，咁咧希望你識計啦，我哋考嗰啲 quiz 啊、mock 啊等等，好唔好啊？咁啊加油咯喎！咁樣要好好搞掂個波啊嗰啲 discrete 嘅 spectral line 啦，係啦。咁睇下佢問乜嘢啦，佢可以就咁驗啲純又得，absorption 又得，又或者佢可以頭先咁樣嘅4調去1啊，3調去1啊咁樣，咁你都要分到咯，邊條跟邊條咯，係啦，邊條邊跟邊條 op 係啦。譬如我用呢個嚟做例子啊，簡單啲嘛呢個，好啦，咁你見到3跌去1嗰個能量最大係咪？跟住2跌去1就能量爭少少，最後3去2個能量係爭好多，係咪？個 difference 細啲啊嘛。咁所以如果你知道個能量等於 h alpha lambda 嘅時候，咁我有3條 spectral line 啦，假設咁樣啦。咁3條點樣比較啊？係啦，咁同埋咁呢一條係特別疏離開其他噶嘛，咁呢個咪3去2咯。咁呢一條咪2去1咯，係啦。咁呢條咪3去1咯，就係咁啦。好啦，咁個 wavelength 咧 ，wavelength 咪向住呢邊就長啲咯，係啦，增加 wavelength 咯。因為 wavelength 越大能量越少嘛，係咪？咁咧你就可以咁樣睇到嗰啲 discrete line 噶啦，加油！